我真係好中意，即係入去公坑寺呢條路嘅感覺，試下手持一下，睇認唔認得出嚟呢種感覺先。今日絕對唔係最靚嘅感覺，跟住硬係影唔係幾出嚟嗰種 feel 啊！冇計，可能冇太陽而家。走啦，繼續去公坑寺嗰度玩啊！偶遇好多佛像嘅地方，大慈大悲，大慈大悲，哇！真係好多佛像，呢邊都有。跟住我發現呢度呢個公坑寺好多啲個假蘋婆個樹，真係好多。不知不覺上咗小半山個塔喺嗰度，再上去睇下。上到呢度就係最尾個地方啦。跟住剩低啲都係土路嚟嘅，呢邊有條土路，寫住姻緣路喎，唔知咩呢？上去睇下。可以俯瞰塘廈呢邊城景嘅一個觀點喎，唔錯。佢呢度一路都係土路，仲要係繼續上，唔知咩嘢。再行多2步睇下先，已經6.8個字啦。佢呢條姻緣路仲可以繼續上，完全唔知道佢呢條路可以上到去邊度，所以我決定就爬到呢度就落山啦。Go！ 有陣時上山可能好少少，但係落山真係好斜啊！啲坡慢慢落先，係咁先唔落，安全落山再碌一下。其實遠處都係好好睇嘅。其實有冇可能我行錯咗？唔係行呢度，而係行呢度。呢條姻緣路究竟行邊度？唔清楚，返歸。唉，終於行到呢個艇仔度啦，走啦！公坑寺嘅鳥瞰圖、俯視圖，呢度有個天成禪院喺度。最緊要一樣嘢係咩啊？下次過嚟行山路記得帶蚊拍水，我對腳俾咬到全部蚊。哇！啲山路多到蚊咩咁，走啦走啦走啦！近排落雨，全部都係啲大蝸牛，哇！佢都慢慢咁爬。